唔到個鉗，你一手啊揦下。唔掂啊，黐線！妖，係啦，激死我！點解？救命啊！快速開箱咗酒店啲早餐啦，都係一般粥啦，同埋都一啲即叫即整嘅粉麵。熟食都係普通呢一啲啦，仲有呢啲蒸嘅點心都幾好嘅。拍給我媽媽看看我去了哪裡啊！第一次試呢個窩頭，原來係空心嘅喎，整體早餐都 OK 嘅。今日跟朋友嚟到呢度大旺市嘅 GIC 車場參觀一下。呢個軚盤要晾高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放呢度咧，我入唔到㗎。但係而家我梗係唔搞佢啦，等啲師傅嚟搞。而家先示範。後面呢度成個支架咧，係防止佢撞嘅時候笠頂嘅。呢個我認嘅，所以好玩嘅。OK。大旺市呢一個賽車場全程2.8公里，有好多港人都會特登上嚟呢度玩嘅。睇唔到個樣先型係嘛？啲助手都幫車手準備緊落場，露翻兩手。全部車手都準備晒，坐到出面準備入場啦。依家我哋準備由大旺市揸車去中山，試一間網上好出名嘅餐廳。今次嚟到呢度石岐佬食石岐魚㗎，上網咧話啲評語咧好壞參半啊，有啲咧就差到話咩以後唔再嚟啊，有啲咧就話好好食。究竟啊上面嘅評語係真定假呢？今次我嚟試下啦。呢度咧係一個大嘅倉庫改建嘅，冷氣咧一定唔係太夠啊！如果夏天嚟咧，就真係要諗清楚啦。幾得意喎！我食完啦，其實啲餸菜都 OK 啊，唔係想像中講到網上話咁差環嘅，可能係咪人哋假期嚟好多人？因為我所知咧係好多人嗌嘅呢間嘢，咁可能多人就質素就可能參差啲。但我今日因為係平嘅關係咧，我覺得冇嘢喎 ，OK 喎。乳鴿咧都係嫩嘅、新鮮嘅，同埋咁肉係少啲，因為佢係真係乳鴿啊 BB 鴿。但係咧汁咧就真係相當多，一搣開咧直情漏晒啲汁，我用個匙羹捧住啲汁啊，可以炸煎堆啊，好得意啊，打卡一流啊。但係咧就比較油膩嗰個炸煎堆，咁啊唔可以食太多，即係食2啖嘅啫。跟住仲有魚都唔差，魚都我覺得都幾嫩滑嘅。反而鯪魚球咧可能就差啲啦，比較硬實嗰個質地。佢直頭係唔似鯪魚球咁鬆化嘅，好似比魚蛋更硬，可以攞嚟打乒乓波都得咁嘅質感嘅。即係仲有釀豆腐咧，啲豆腐都好滑下嘅。最正咧就係嗰個腐皮，樣衰衰啦，但係幾好食嘅喎，好有腐皮味啦。跟住佢個醬油同埋芝麻都好香嘅。菠蘿包，個菠蘿包真係有菠蘿喺裡面嘅喎，即係唔使商品説明條例啦，佢係啱嘅，即係菠蘿包係有菠蘿嘅。相對咗其他餸咧，我覺得都係OK 嘅。其實係咪真係咁差咧？都唔係嘅。咁你話好食到驚為天人就又未去到，你話要排好耐隊，咁又可能差啲啦。但係如果係正常嚟到，都係等一陣間食咧，真係唔係咁差嘅。啲杏仁餅睇個樣就唔係太吸引啦。哇！咁大罐係酸蕎頭喎！哇！食咁大罐，食完我眼都擘唔大啊！哇！今次我哋嚟呢個
中山嘅全眼溫泉啊，400幾蚊一晚咧就包浸溫泉，任浸再加早餐，再加晚餐，再加宵夜，咁咧抵到咁嘅情況。不過咧眼見咧見到個外觀啊，咁啊睇下佢究竟係咪真係收翻呢個價錢嘅嘢啊？哇，好混亂啊！跟住咧，溫泉咧嗰個酒店房咧就唔係呢度嘅，全部做緊工程喎喺度。呢啲就係溫泉房啊，客棧嚟嘅啫喎呢個。呢啲係長洲嗰啲房嚟嘅喎，長洲賓客人數多嗰啲嚟嘅喎。哇，仲要行樓梯添。哇！頭先仲話4樓咯，好再轉陣，見到佢話有2樓，好啦，你俾2樓我啦。哇，4樓，你叫我拎篋行李行4樓，命都冇啊，都唔使浸溫泉啊，直接血壓飆到上額頭啊！睇下先，6021，我唔知。開到啦！條女瞓着咗覺。哇！哇！點解咁透明㗎？點沖涼啊？哇！好透明啊！唔係玩嘢係嘛？同埋咧，佢係有陣咧噏地嘅味啊！煙味。不過呢件袍我唔係好夠膽着咯，呢件袍我就係諗好驚咯。我有啲驚喎呢個。跟住呢個廁所，哇！好恐怖啊！好驚啊！咦？都細啲喎。哇，係喎！夾硬俾我哋冇辦法。呢間房細啲喎，仲話叫我哋俾好評啦，upgrade 間房。呢個簡直係俾大家嘅資訊，就係幫大家試上嚟開箱俾大家睇啊！但出面都係爛地啊！呢啲簡直係沙頭角嗰啲村屋嗰啲咧，出面透明㗎喎，點搞啊？你試下行入去，拉埋道門，拉埋道門，拉埋道門磨砂啫，開燈咪好大鑊。見到呢個影嘅黐線！沖涼根本見到晒個人啊！面我有個諗法，呢度唔開燈，淨係出面開燈，咁我會好啲咯。我驚開咗呢樣燈，定係會試燈先。浴室間嘅燈唔開，淨係開出面好啦。有啲淆底啊！平時我都幾乸渣嘅人。咁咧床單咧，我係一定唔會用啲即棄床單，但係我入到嚟呢度有啲噏味嘅情況底下，我有理由相信一陣間會衝出去 mini store買個即棄床單。無端端咧又俾個男更衣室，我諗通我樣太似男人。哇！而家好多人啊，快啲過嚟啦，快啲入嚟啦！所套之處一寸草不生啊！哇！災難級壽司啊，好驚啊！好驚啊！新萬款搶到3隻生蠔翻嚟，途中不斷有啲阿姐咧攞呢個湯咧個隊度拱埋嚟，爭啲會成碗湯拱落我心口啊！見佢呢個陣容咧，諗住咧啲蠔咧好出事啦，啲估佢唔到喎，都新鮮喎！直擊頭先。呢個高峰期真係好多人嘅。嗱，我哋唔夠人爭嘅。頭先呢個排隊嘅時候咧，但眼見咧前邊都個蝦出嚟咯，我問翻佢攞蝦，哇！啲人好恐怖啊，攞唔到個鉗，你一手揦蝦，同埋索性有啲人揾個碟嚟滗啲蝦，唉，算罷啦。呢啲係至尊房。哇！咬腳皮，耳仔，腳皮翅啊！呢個係，梗唔係10蚊，10蚊一位啊！另外俾錢啊！哇！往尾啊！鹽毛肉喎，試下佢。哇！黐線嘅，乜都睇唔到嘅。哇！成個湯碗咁啊！呢個好搞笑啊！哇！啲人洗完衫喺下樓咁樣，啲下游嚟㗎嘛，手面。佢又咁高科技嘅，呢間嘢其他嘢又咁落後。哇！呢個廁所好簡陋啊！
係極臭咯，好乸噏味啊呢度，爛啊，好恐怖啊，好噏臭啊！唔使啦，跟阿朵包早餐喎，330幾。再睇下另外加多早餐得唔得？唔掂啊，車啫！吃饭吗？開飯。给押金吗？什麼？沒有押金？啊，没有押金。沒有押金。這啊，你看現在要。行，那就可以了。好的，謝謝。得啦。睇嚟好少慣咗咯喎，冇驚喜嘅佢都。嚇！佢冇驚喜，都冇特別嘅，冇特別慣咗。慣咗根本好多人都係咁樣㗎，佢完全係冇問題話小姐有咩問題啊？你點樣冇問啊冇問啊，即刻哦好可以啦，根本就慣咗。唉，係啦，激死我！點解？逃命啊！其實係我哋誇張都未頂，即係人哋幾多人嚟食係咪先？覺得好抵㗎嘛。所以嗱，呢啲價值觀人人唔同，有啲人即係為咗取消我呢間，我哋都佢哋唔到。咁但係佢一間得一間唔得係知嘅，可能某一啲系統啊，或者中間高係啦，中間有個高德喺度嘅，可能高德佢可能個 quota 都爆咗都唔定㗎。依家去到先算咯，係咪？依家要再訂過咯，而家就等緊確認咯，訂唔到又要再揾酒店。唔好大件事啊，過分啊！係你一個得間訂，另外一間自己攞。係喎，佢叫我叫係去自助攞喎，咁我呢度自助攞咯。自助攞㗎。自助攞啊！用先生自己嘅名，因為呢個係你手機啊嘛。啊！呢啲先係酒店。即係好似翻娘家。翻娘家黐線。哇！好靚啊！真係好靚啊！真係好靚啊！和風啊！黐線，咩料啊個槍頭板！下一集會落返珠海去下灣夜市，仲撞見人哋打交添。請留意下一集。